喂，留機留機。喂喂，得 OK， 好收到收到，開咗機啊！開咗開咗。喂，到得掂，耶！哇 ，OK。喂，留機，得到，幫把手，留機，哇，耶！掂啊！嗨，大家好，我叫 Marco。今日我哋就去咗一個大家都知道一定有魚嘅地方，但係又唔知點去。而家我就會帶大家一齊去探究一下。嗱，大家坐穩啦，維港星班團正式出發。哇，聚手啊！哇，得掂！今日17樓，南至西南風2至3級，大致天晴。我哋落維港嗰邊釣魚。今次就由阿俊帶隊。阿俊已經睇咗我頻道好耐㗎啦，係第一代嘅 fans。由我只有幾百訂閱嘅時候，已經睇到我而家，真係由細睇到我大。而佢係一個星級嘅艇家，專釣星斑為主。呢邊嘅位佢真係熟晒。幫把手，留機，哇，耶！掂啊！至於佢車唔車你去玩，你就自己聯絡佢啦。阿立個釣組就係波子壓底，上面加一門漂，用粒30g 嘅波子圓。我今日就用副 YGK 8號魚絲，用60g 嘅子彈圓，一人嘅賴腳，勾啲大少少嘅沙蝦落去。今朝我攞嘅沙蝦都比較大隻，而近排又做節，又休漁期，我唔知可唔可以下晝嘅時候喺街市買到大鯉。開咗機啊！開咗。哇，到得掂，耶！我哋其實成朝都係等緊落多少少流，我哋就會入北角碼頭橋底。我朝頭早喺娛樂河買嘅10兩沙蝦，差唔多已經用咗一半，所以趁中午食飯嘅時間，我就去咗888商場順流嗰度補翻啲蝦，買翻3兩。另外再去街市嗰度買埋大眼仔，下晝先至係戲肉。北角碼頭下面我知道係有好多魚釣噶啦，我就唔知點樣去到。今日阿俊就車咗我哋入嚟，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呢一度釣魚。釣北角碼頭出面我就釣得多，所以我對呢一個環境都比較陌生。通常我去到呢啲新環境，我多數都會打龜，第一次都好難釣到魚。究竟呢一度係用啲咩魚嚟，用個咩釣組，都係要慢慢試。雖然呢一度係以釣放野為主，但係你都唔好睇小佢。就算如果你入到嚟呢一度釣魚嘅話，你都有機會打到龜。我第一次入嚟呢一度釣魚，我都試咗好多個釣組，都係我平時用開嗰啲，尤其是我去釣夜水嘅時候用。不過如果我唔揸大鯉嘅話，我都係用翻波子壓底，上面加一門漂，我覺得比較得食。喺補給嘅時候，我哋買咗啲蝦粉落嚟，即係比較細隻嘅蝦，我就轉一轉個釣組，我就用副4號魚絲，用波子壓底，上面就加一門漂，用20g 嘅波子圓。得，睇下你攞。得，跟你，我已經3啊，得掂，我都話到位㗎啦，得有。冇啊，佢都係拉兩咗下住拉落，耶！紅魚係嘛？好細條。都係似紅魚，哇！都好鬧好喎，係啊。哇！係要有，而阿俊個釣組呢，一樣係波子壓底，上面加一門漂，不過佢上面嗰門漂就釣得比較高。喺呢一度釣魚，樁柱之間嘅距離都比較窄，而且下面係好多蠔粟，水亦都比較淺。但係行流嘅時候就非常之大，放條魚絲落去都可以漂到碼頭出邊。
裡面嘅環境其實都比較乾淨，一嚿垃圾我都見唔到，啲海水亦都比較乾淨，聞唔到任何臭味，啲水都算清。有時我哋都會見到啲魚游嚟游去，尤其是係啲青斑同埋沙巴等，所以裡面真係幾好魚，不過係放生魚啫。今日就發現有個比較得意嘅情況出現，啲放生魚就唔係好食我梨，我釣得嘅多數係海魚，有火點啦、雞泡啦、石狗公啦、黃釘啊、石釘啊之類。放生魚嘅我只係釣得3-2條。哇！大佬唔好咬我。喺今日咁靜水嘅時候，我終於有時間可以睇到阿立點樣釣魚啦。之前又有好多網友問起佢，咁不如我今日又分享一下，並由阿立親自示範。我發覺佢用魚竿嘅時候都好忍得下手，係要留意到有一下比較重手嘅話，佢先抽落去。通常抽得落去嘅話都會中魚，所以都要幫定佢攞撈機。我唔係用魚竿釣魚，我睇佢釣魚我都覺得興奮，好有快感。紅魚紅友，紅魚紅魚，哇！得好正面。紅魚嚟啊！唔使，哇！地今日我哋大概釣到4點鐘，我哋就走啦。啲水就退得好淺下，天文台就寫緊係0.3。走嘅時候，我哋上碼頭都有少少難度。而阿俊就仲有下一場釣夜水，唔知佢當日收穫如何。今日我哋就好多謝阿俊誠邀我哋嚟釣魚。得，得唔得？今日釣得好開心啊！我哋爽唔爽？非常之爽，下次再玩過。我哋今日大概釣咗13條根頭魚，有7條係紅魚，2條係青斑，2條係沙巴等，同埋1條係燕星。而火點、烏絲、石釘嗰啲我哋就全部唔要啦，全部放生。今次我嘅釣魚分享我就分享到呢一度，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條影片嘅話，記住俾翻個 like 我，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喺下面留言。如果你都仲未訂閱我頻道嘅話，記住訂閱翻我頻道喎。多謝大家支持同埋收看。